今日我哋要買翻啲最簡單又飽肚健康嘅食材。冇先。揾到啦！好慘啦！冇啊，揾緊薯仔啊嘛。打羅公揾係嘛？係啊，打羅公揾。女王咧？女王去咗旅行啊！去旅行？係啊。去邊度旅行啊？去咗澳洲，有排先翻啊。係啊。係啊，陰公啊！陰公啊，自己買餸啊！即係阿女王喺度，你好幸福。佢幸福啲。佢幸福。係啊。一半半啦。7蚊啦。好，唔該。好 ，thank you。買完呢2樣材料，基本上我哋都係開得工啦，夠晒簡單方便嘅。因為雞翼好多時候屋企我哋都有噶啦嘛，咁呢次我哋就可以簡簡單單咁煮啊！各位網友大家好，歡迎又翻到嚟叻仔廚房。嗱，相信大家睇完個片頭咧，都已經識穿咗長老咧呢期去咗澳洲啊放假，所以咧小弟自己一個人就整咗個叫1至到2人份量嘅健康餐啦。咁啊，都係大家都好中意，亦都好健康嘅番茄薯仔，就去炆一個雞翼啦。咁我自己咧嗱，我又唔想煲飯喎。咁呢個薯仔咧，我打算咧就留翻啲嘢做一個好簡單嘅薯蓉，咁啊方便大家咧嗱西西地又健康又有飽肚感，又開胃咁去做一餐少少嘅飯啦。嗱，咁我呢度咧就有8隻雞翼，咁我哋首先第一步咧就要去解咗呢啲半軟熟嘅雞翼啦，因為未解完凍嘅。咁呢啲雪藏雞翼咧，我哋梗係第一時間揾啲水去浸住佢，俾翻大概係1-2茶匙呢啲咁嘅食鹽落去啦。咁啊，補充下水分啊，剔下啲雪氣咁樣先。之後我哋咧先至去做埋其他配菜啦。第一個都唔係配菜啊，主菜係一個好大隻嘅薯仔。我諗呢個薯仔都掹住差唔多1斤重啊，冇記錯。咁啊，都夠晒飽噶啦。咁我咧就大概留翻1/3呢一攤嘢就嚟做薯蓉嘅。咁呢啲我哋點切咧，就視乎翻你自己咯喎。想佢有啲質感嘅咧，多數都係偏向大粒些少啦。嗱，咁上下已經叫極之大粒嘅，因為你越大粒咧，越係保留翻個原狀啦、質感之餘咧，就會耐火啲啊。咁啊，切完之後記得揾水浸住佢喎，因為佢會發黑嘅喎。跟住我哋就準備埋呢一隻番茄，咁啊買啲大個啲熟少少咧就會甜啲咯。嗱，咁一切落去咧，你揸落去軟埋埋，咁佢就即係熟，咁啊夠晒甜噶啦。咁啊，如果你想食酸啲嘅咧，不妨咧就買一啲叫做生啲嘅，即係青些少嗰啲，就唔好買咁紅啊、咁軟皮嗰啲。咁我哋切嘅時候切翻呢啲角咁上下就 O K 啦。之後仲有少少嘅青葱啦，搭翻嚟嘅，係咪好抵啊？應該外景都會見到啦，買得到10蚊8蚊嘢都會送啲葱俾你嘅。咁我哋用埋佢啦，唔好嘥，有啲咩嘢就點咩嘢啦。最後我哋想呢一款菜式咧夠晒香味嘅話，就一定要準備定呢啲配料。咁分別有拍蒜啦、葱白啱啱剩低落嚟嘅，咁啊有3片嘅薑片，咁呢度有2隻嘅紅葱頭，即係乾葱。咁你有咗呢2樣嘢咧，你就唔使落洋葱，都一樣係咁零舍香咁樣樣噶。咁同埋醃雞翼嘅時候，嗱秘方就係呢一個啦。薑汁酒，我哋一定要磨定一啲嘅薑汁喺度先，咁我哋即刻咧就可以去醃雞翼噶啦。咁呢2粒嘢咧，我就會將佢切埋先嘅。咁醃雞翼嘅時候咧，我哋即係逢係醃嘢都係咁做噶啦。咁啊，我就馬虎啲啦，唔去逐隻印水啦。求其揾翻條乾爽毛巾，將佢大部分有啲血水啊、嗰啲雪水啊都攞晒出嚟先，用翻個pan啦，抹一抹乾淨晒啲水啦，落翻啲雞翼落去，落味就非常之簡單啦。首先我哋輕輕叫稍微落翻1殼至到半殼咁上下嘅鹽啦，落得鹽咧，我哋要落糖。咁啊，你想佢好煎啲咧，就唔好落咁多糖，咁真係好少嘅啫，因為和翻一啲嘅鹹味。如果唔係就死鹹噶啦。咁之後最緊要嘅咧就係薑汁啦，嗱呢啲真係純薑汁。咁你唔好買嗰啲現成嗰啲喎，因為佢現成嗰啲咧始終唔及我哋呢啲 handmade 嘢嗰個香味嘅，真係。我哋商業用，我哋成日都會用啲 handmade 叫現成一大罌成 K 嘢噶嘛。咁啊落翻啲花雕或者叫白酒落去啦。最後連埋顏色落去啦，咁我哋落翻啲蠔油落去，少少當埋老抽用，咁啊夠晒鮮味啦。
咁同埋咧，我哋最緊要咧，我覺得要落翻少少嘅胡椒粉落去嘅。呢啲胡椒粉咧真係好講牌子嘅喎，買翻啲好少少嘅咧，包你更加之香。咁啊，唔需要話落生粉，落生粉落去咧，你又係煎起嚟咧，又係麻煩啲嘅。咁啊，醃幾耐到咧？真係大概3個字到半個鐘頭到就已經 OK 嘅啦。咁啊，記得去找下佢，唔好話有啲片咧教人哋揾對筷子撩下，真係爭少少啊。因為入味咧，一定要去按摩先入得到嗰啲味。醃好晒啲雞翼，我哋梗係要煎雞翼啦。咁喺隔離同一時間咧，準備烹水喺度煲緊嘅。咁啊，落翻嚟呢邊我就冇辦法啦，因為我得翻呢一隻 pan。咁我哋穩陣，梗係用 pan 嚟煎開雞翼啦，因為呢啲易結膜咧好煎啲啊嘛。懶得就懶啦，就咁落晒落去。咁啊，養一養開佢啦。咁我哋用個中火咧煎香咗佢兩面先。咁啊，唔使煎到啲雞翼熟嘅。咁同一時間咧，我哋就呢度啲烹滾水咧就揼咗呢1/3隻薯仔落去，由得佢烚住先，因為佢都幾耐火咁大隻。煎咗大概2-3分鐘到，你又會見到啲雞翼咧開始縮起啊，有少少焦面咧，咁啊差唔多啦。咁啊另一邊咧，我哋都咁上下煎到佢有少少色就可以收手噶啦。咁啊呢隻雞翼我哋嘅目標係半熟左右啦。嗱，你見到我咧落咗少少糖噶，所以咧佢都會有少少即係燶燶地啊黐底嘅跡象。所以如果你落埋生粉咧，就更加係難煎少少啦。咁啊大家自己因翻。咁呢啲雞油咧，我哋留翻晒佢，呢啲係最香嘅來源啦。咁我哋就繼續維持住呢個中火啦，落翻呢啲香料落去先。咁我哋爆香咗呢啲嘢先。咁順住個手型嗱，有少少變色嘅時候，就落埋啲薯仔落去咯喎。咁啊薯仔好衰嘅，你想佢香啲咧，一係啊多數都個焗完咧特別香嘅。咁我哋唔係焗咧，就炒一炒佢。正所謂懶得就懶，咁你見到啲薯仔嗱，真係你唔喐佢咧，就有啲焦位咯。咁啊少少焦就算啦，你唔好諗住啊煎幾邊啊，因為有排你煎都煎唔到幾邊嘅。OK， 嗱咁我哋即刻咧喺呢邊咧攞翻啲番茄啊，你中意落晒又得，落剩些少都得。咁我自己咧落剩3塊，因為咧呢啲我想有啲營養咁啊，而呢啲咧我就攞嚟做一個甜味。就會特別香啲嘅，咁啊煎下啲番茄先，稍為辣一辣佢就順。唔理佢一陣，啲番茄已經開始有啲辣啲嘅焦面噶啦喎。嗱，呢啲係焗番茄嗰個感覺啊，呢啲咁我就 OK 啊。先單邊啦，懶咧就懶啦。咁我哋即刻咧喺呢一邊咧，嗱照翻個鏡頭先，哇好犀利啊叻仔，自己可以一個人做晒呢啲嘢。咁我哋個薯仔喺度繼續喺度烚緊咧，有呢啲薯仔水啊嘛。咁我哋直接咧喺度加落，咁啊加幾多水落去咧？放翻嚟先，加幾多水落去咧？浸過一半啦，起碼都最好啊70%到，因為啲薯仔咧都要燜翻耐些少啊，用翻啲滾水落去燜佢。咁呢個薯仔咧，我哋加翻啲水落去浸住佢，繼續喺度煮，咁啊物盡其用啦。咁而家呢餐嘢咧就冇乜味道嘅，所以我哋要落翻些少味俾佢。咁啊落翻啲鹽，做翻個底味都要啦，調下味。咁啊糖使唔使咧？我覺得唔使，我中意食鹹多啲嘅。咁啊最緊要咧落翻啲豉油。咁我呢啲咧就頭抽，你想佢好食嘅一定係買翻啲，其實好多牌子啲頭抽都 OK。咁啊落翻1-2個匙羹落去啦，增強一啲酸味啊。咁我會落翻啲茄汁嘅，咁啊落翻少少，咁個色又靚啲咁樣啦。落晒啲味落去之後，你揚開佢啦，等佢啲味咧更加之均勻之後咧，就冚翻個蓋。咁啲薯仔咧，我哋焗咗佢先，即係叫燜咗佢先。咁啊，用翻個中細火，大概係燜佢10至15分鐘先。好啦，眨下眼咧，爭分零鐘就15分鐘啦，都唔使睇乜滯啊！我見佢啲薯仔咧都差唔多啦。咁啊，記住咧，我哋中途咧，如果你少水嘅話咧，記得補翻啲水喎，因為我自己咧都加咗少水落去嘅。嗱，我都好大隻啦，切得咁你唔話支針一插落去夠晒腍噶啦，所以你放心，15分鐘左右咁嘅 size 係一定熟嘅。好鬼正嘅啲薯仔，你要夠腍咧，你啲薯仔先好食嘅。我哋仲要落啲好嘢落去啊嘛，就係雞翼啦。咁呢雞翼咧，經過我哋煎咗兩邊，仲要 rest 咗一陣，即係唞一陣咧，佢都差唔多去到半熟噶啦。咁啊落埋啲雞翼落去，咁我哋呢半熟嘅雞翼要烚幾耐到咧？應該5分鐘左右都 OK 嘅。咁我哋啲番茄咧，順手我哋就落埋落去。你見到啲汁咧開始會自己會收，因為我哋有薯仔做澱粉質咧，隨時連芡都唔使去買嘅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就冚翻個蓋，穩陣啲喺正中間位，我就燜多6分鐘啦。咁趁住呢個燜雞翼嘅時候，仲有幾分鐘咧，我哋即刻試下個薯蓉啦。嗱，呢度1/3個薯蓉當飯食噶啦，我攞佢出嚟。
我哋睇下佢夠唔夠熟咯。咁最簡單嘅薯蓉方法，我哋最緊要佢夠熟先啦。有一點插佢都好腍白白嘅。咁啊，求其最緊要啲所有器皿要乾淨啊。咁我哋即刻咧壓鬼碎佢，係啊，揾啲鋼啊硬淨啲嘅嘢壓碎佢。咁啊，薯蓉咧佢就咁食薯蓉，就咁食咧就好，即係叫做點講咧，唔夠滑口啊。所以我哋要增強一啲滑口。咁我哋壓爛晒佢先啊。OK， 咁你而家見到咧，仲會有保留翻少少一粒粒嘅，呢啲先係矜貴嘅來源啊！呢一粒粒，點解呢啲一粒粒係矜貴咧？如果喺出邊做啲渣嘅餐廳咧，佢隨時咧會落一啲叫孖薯粉嘅嘢溝牛奶啊，咁樣開粉咁俾你食嘅。咁所以我哋保留翻一啲粒粒粒咧，就會增加啲口感啊咁啦。我哋個薯仔都 OK 啊。咁我哋熄咗個火去先，左邊。之後咧嗱，點樣去好食咧？求其整翻一粒仔嘅牛油啦。咁我自己今次買唔到喎，我推介大家食飲十字牛奶啊，落翻少少牛油啦，少少嘅牛奶啦。如果你冇嘅話，就落鹽同埋黑椒啦。咁但係我自己想佢獨特啲嘅口味，就會落呢啲，因為我中意有黑椒嘅成分。我覺得香啲。胡椒有白胡椒有白胡椒嘅味。呢啲黑椒咧又有黑椒味啦，又有啲花椒嘅味啦，野味少少咯。咁我哋即刻咧撈勻佢，咁佢就會好滑口啊。咁同埋我哋有少少嘅熱力咧，你先可以用埋啲牛油啊咁。嗱，咁如果你想睇更加深入嘅日式嗰隻薯仔沙律咧，其實我都有拍過俾大家睇，好 detail 嘅拍得。有機會去睇下。咁而家咧啲牛奶落咗落去咧，你睇下係咪滑咗好多？可唔可以當飯食啊？撈翻勻佢就 OK 喎。咁呢個就係我今晚嘅晚餐啦。咁呢個直情攞埋出嚟，直情可以落翻落去個碗度咧，又或者個面頭度溝翻少少嘅黑椒啊，咁佢就已經夠晒靚仔啦。好，就咁，咁我就有今晚嘅晚飯就係食薯蓉啦。咁我哋睇埋個薯仔雞翼先。好，我哋嘅薯仔雞翼就係咁樣樣嘅。咁我哋仲有啲葱咧要落埋落去嘅。落埋落去，你想個色深少少咧，落翻啲秘密武器，落翻啲老抽，落翻幾滴落去啦。真係幾滴就夠。咁一陣個色一撈出嚟咧，就夠晒靚啦。好啦，叻仔牌茄味特濃嘅薯仔炆雞翼拌薯蓉就係咁嘅樣啦。咁啊，如果你都中意食薯仔雞翼，又中意食番茄同埋一個簡簡單單嘅薯蓉嘅話，記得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頻道。仲想食啲咩菜？記得留言俾我，我都會盡可能做一次俾大家睇嘅。咁我哋下條片再繼續一齊煮、一齊嘆。我哋下條片再見。薯仔炆雞翼，我覺得咧，除咗雞翼要正正經經有啲味之外咧，我覺得就係要薯仔，因為好多時候咧出邊我都唔知點整，成啲薯仔唔夠腍嘅。我哋夠時間整咧，烚得佢夠，都可以做到呢個地步。咦，見到啲番茄真係特別濃郁，試翻啖先。真係入口即溶啊，唔係講笑。因為薯仔因為抵食又好味，咁啲雞翼點咧？咁我特登唔掛咁多芡落去啊，試下隻雞翼先。擺咗一陣，稍微鞋咗丁咁多，但係都 OK 嘅。但係我覺得最緊張嘅就係呢個薯蓉喎，大家想唔想睇下個薯蓉嘅質感啊？嗱，個薯蓉嘅質感 OK 啊，好簡單係嘛？一筆落去，咪就係有少一粒粒呢啲粗粒嘅口感，先至叫矜貴。出去食你好難會食到啊，除非你去啲優質啲嘅公司先會用原材料嚟做俾你食。OK， 少少牛油就做到啦。嗱，個效果咁正唔正？當飯食㗎啦，可能食半碗你都飽。咁你再唔係，我可以添呢啲特濃番茄汁，夠晒健康有益又夠飽肚。希望大家中意。呢條薯仔真係好好食，好耐都冇試過咁有心機整薯蓉。希望大家中意啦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叻仔牌，簡簡單單都別出心裁，好食有益富營養嘅番茄薯仔三文魚扒湯就係咁樣樣啦。有薯仔喺度，又可以增加飽肚感，咁啊飯都食少啲，咁啊自然健美啲啦。再加上我哋保留咗最強勁嘅茄紅素同埋三文魚嘅Omega-3，點會唔健康有益又好飲啊？咪喜歡食譜，記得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頻道啦，因為有你支持就係我嘅拍片動力啦。